嗱，依家咧我哋係日頭咧，帶我哋行呢個温泉啦，因為呢啲就係温泉池嚟嘅，咁樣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河源咧，佢仲有一個明星咧，個環境咧就係咁嘅。係攞咗吉尼斯紀錄嘅。目前因為河源佢係有恐龍化石博物館嘅，呢個喺地圖上面一搜就搜得到噶啦。係啦。咁跟住佢個温泉咧，就係浸完之後咧係好滑嘅啲皮膚。咁佢有個流程嘅，即係大家今晚完咗之後咧，即係我哋基本上今晚有個水幕秀參觀啊嘛，8點到8點20分有個水幕秀嚟噶嘛。水幕秀係喺我哋獅子禮堂嗰邊，陣間會帶大家望到嗰邊。因為佢8點到8點20分咧完咗水幕秀之後咧，呢度有個8點半咧有個交放馬會，交放馬會完咗之後咧，大概9點鐘嘅時候去揾前放呢翻嚟，即係你哋。呢兩個係咁樣嘅。熱石熱石嘅熱床啊！因為你一定要沖咗涼先。呢個係咩？同埋洗滑露先，跟住再換衣服，因為入邊有浴巾。呢個桑拿房嚟嘅，就係咁嘅。浸完之後咧，就浸2次，跟住就呢度左手邊呢度放蒸。呢度咧天氣冷啊嘛，呢度有就係一個咁嘅地方。呢度有個放蒸桑拿房，你馬上放蒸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個洗床。蒸完之後，因為有好多汗啊嘛，就要浸一浸。跟住呢度咧浸2次，大概10到15分鐘。係咁嘅。跟住再放。呢度一個細池。蒸完之後咧，呢度咧就係一個咁嘅環境嘅。呢度咧就有個碼頭啊。呢個碼頭啊，37°5啊，呢個位置，呢個位咧係有得坐喺度休息。呢度落去碼頭咁樣嘅。呢度咧就係一個咁嘅環境。嗱，呢度有個好似個雀籠咁嘅休息區。呢度就係一個咁嘅浸温泉嘅地方。啲人就喺度浸啦，上去呢個位就係咁嘅。嗱，呢度有人爬艇仔啦，咁樣環境嘅。唔使過去。幾靚，係咪幾舒服？OK 啦，係咪？即係如果係喺煙花情況下，係大概係呢個角度睇煙花嘅。9點鐘係等。咁呢個最好咯。係呢個同埋前面都有大家上。呢度幾個都係，幾個都 OK 嘅。即係8點9落到嚟。呢度就係咁嘅。差唔多啦，係啦。一個咁嘅環境，呢度就係咁嘅休息區，呢度都係一個休息區。咁嘅環境啦。啱先嗰個池就最熱，第一個池就最熱啦。呢個都 OK 㗎，我平時都浸嘅。嗱，呢個池咧，我哋多數就響呢個池度玩嘅，呢個圓嘅，感覺上呢個係最靚嘅呢個池。後月池啊，叫做呢個環境咧，呢度有啲凳，喺度坐喺度慢慢欣賞。呢度坐喺度睇住個湖邊咁樣，係咪幾舒服咧？係咪咧？呢度幾開心㗎喎！幾好環境啊！呢度又呢度咧就出返嚟呢個位啦。呢個就係我哋頭先入嚟嗰個門口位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有個泳池嘅。個泳池就係咁嘅，好大個㗎。係咁嘅環境。夜晚黑咧着埋啲燈咧係好靚嘅。響正呢個中間咧，即係咁樣嘅，係咪好好啊？